大家好，我係嚟自香港教育學院夏馬會小學嘅李勝蘭，今年12歲。我中意參加好多唔同嘅活動，而寫作呢就係其中之一啦。咁我今次所講嘅題目就係我的快樂家庭。喺介紹我嘅家庭之前，我想問下你哋一個問題：究竟你哋認為嘅快樂家庭又係咪好似我咁樣呢？第一，我認為可以成為整個快樂家庭嘅動力嘅，就係有一份真誠嘅心。無論發生咩事，我覺得我哋都係應該同屋企人互相溝通同埋了解嘅。開心嘅咪一齊開心咯，唔開心嘅或者有困難嘅，就要同屋企人去探討一下自己嘅問題，同埋加以改善。而第二，我認為我哋有一個健康嘅身體都係好重要㗎。大家試諗下，如果我哋病咗，又點可能有咁多機會同埋付出咁多時間同屋企人相處呢？而有一個健康身體之餘，健康嘅心態亦都係非常重要嘅。我哋要時時保持樂觀同埋樂於助人嘅心。如果屋企人需要幫助嘅時候，我哋應該伸出援手，互相幫助，互相扶持。我哋亦唔可以因為一啲拗撬同埋小事而破壞咗我哋同埋屋企人嘅感情㗎。而最後一樣就係溝通啦。好多人會覺得，如果老一輩嘅同埋我哋年輕一輩嘅，咪會有代溝咯。但係我認為代溝其實係個人而異嘅。我哋其實冇代溝啦。我哋應該付出更多嘅時間同埋耐心，去接受我哋唔同屋企人嘅意見，咁我哋嘅代溝就已經消除咗㗎啦。我嘅家庭已經做到以上嘅4點啦，咁亦即係話我嘅家庭其實已經係可以屬於一個非常之快樂嘅家庭。咁你哋嘅家庭又係點樣嘅呢？